最佳歌詞才23。The 作詞 23rd 方大 Cash 同 Golden Cell Music Award Best Lyrics goes to 23 by Cleo Fong。恭喜晒最佳歌詞方大同嘅才23，我哋有請大同嘅家人嚟到台上領獎。亦都有請鄧博士為我哋頒獎。好，我哋先請幾位一齊影張合照先。影張合照先。好，請咁多位係啦，左邊一步。係啊，至中少少，咁張相就會靚仔啲啦。好麻煩留一留步啦，咁我哋有邀請呢，就係大同嘅家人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得獎嘅感受。鄧博士請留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大同嘅表姐。大同響才23裏面講到時間等不了人，佢亦都寫到在千尋之外，我依然存在。佢寫呢首歌嘅時候，佢係經歷咗好多人生嘅唔同嘅挑戰。喺裏邊嘅感觸都喺呢首歌裏邊提到。我相信大同係希望呢一首歌嘅歌詞係可以觸動人心，引起大家嘅共鳴，亦都希望大家透過呢首歌可以多啲去思想人生嘅意義，喺唔同嘅層面裏邊真係去探索下人生真正嘅意義。我都好多謝金帆獎。亦都好多謝大家，多謝所有歌迷一直嘅支持同埋關愛，多謝大家。